今日咧我哋會做一個脈輪調頻嘅測試。我哋今日會運用嘅工具咧就係 TimeWaver，佢可以咧測試到我哋嘅脈輪而家嘅狀態。然後我哋會用 Sakam Living Light Energy 去做調頻。然後我哋透過呢一個嘅工具去睇到你哋嘅脈輪嘅轉變嘅狀態。好啦，而家呢個咧就係 Echo 嗰個脈輪啦。咁我哋咧就去望一望先，可能最低嗰個會係頂輪78，其他77、75，其他都好靚仔，90幾。咁我哋望住個頂輪78，我哋再睇下其他嘅輪會唔會有改變。咁我而家咧就輸入 Sakam 嘅能量。咁都差唔多啦，我哋而家睇翻啦，你嗰個頂輪已經去到84啦，咁就係啦，好好啊。其他咧頭先喉輪嗰度咧，而家去到90幾啦，心輪去到87，係啦，太陽輪都去80幾，其他已經好靚仔。其實脈輪咧係好重要嘅，當我哋能夠調整到佢脈輪平衡嘅時候咧，喺我哋嘅身體嘅狀態啦、情緒啦、靈性嘅提升啦，甚至係你嘅表達能力、創造能力都會係更好嘅。咁如果你嘅能量場好嘅話咧，你吸引嘅嘢咧就會更加好啦。